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頻道啊！又係魔術師大探世界嘅時候啦。咁我呢個頻道咧，專門講呢個郵輪資訊啦，同埋帶大家吃喝玩樂嘅喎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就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咯。今集要講啲咩咧？都係講翻郵輪嘅。大家都知啦，最近公海遊非常之熱切啦。我諗香港而家好多人都去公海遊咯。以前咧，香港咧就好少人玩郵輪呢個活動嘅喎，最近就興起翻啦，咁非常之好啦。郵輪上邊咧，其實啲禮儀大家都仲未知道嘅，咁我而家試下講俾大家知有啲咩禮儀，或者第日玩完公海遊都覺得郵輪好玩嘅喎，都要去外地嘅時候咧，呢啲禮儀咧係一定要注意嘅。第一係咩咧？就放慢你嘅腳步。你知啦，香港人真係非常非常之急嘅，去到旅行都咁急㗎。其實咧，去到郵輪咧，真係俾你一個好 relax、好放鬆、放慢你腳步嘅時間，唔使急嘅嚇，得唔得？放慢你腳步嘅意思就係譬如喺升降機啦，我哋出入咧見到啲外國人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點下頭啊，say 個 hello 啊，都可以同人哋認識下，打下招呼嘅。咁同埋咧，有陣時咧我哋去餐廳咧，未必一人一張台嘅，有陣時係會搭台嘅。當然佢會問你搭唔搭台嘅，我就好中意搭台嘅，可以同啲朋友傾下偈啊，識下人啊，咁樣令到自己咧認識多啲國家嘅朋友咯。咁但係可能你去其他國家旅行嘅時候，就有朋友招呼你咧，係咪？第二樣嘢咧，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通常嘅弊病嚟嘅，就係霸位嘅。霸位有邊兩個地方霸位咧？第一就係甲板嘅沙灘椅嘅，可以話俾你聽，沙灘椅係一定唔夠㗎啦。你唔好諗住放條毛巾喺度啊，放本書喺度咧就霸位嘅。其實咧係唔可以嘅。譬如你半個鐘頭都冇人嘅咧，職員咧係有權收走你啲嘢嘅。咁到時咧你就唔好同人哋嘈啦，咁啊好樣衰㗎嚇。第二樣嘢咧就係睇 show 嘅時候啦，明白嘅。有陣時咧可能你一家大細啦，成個家族或者4、5個人一齊去啦，總有一個咧係會早啲到嘅。咁跟住咧就會霸住成行咁樣㗎啦。跟住人哋問你咧，啊呢度有人，呢度有人，係咁樣霸嘅。但係咧其他嗰啲隊友咧就斯斯然先行入嚟，甚至乎開咗 show 先入嚟啦。跟住佢又揾你唔到喎，跟住佢又坐咗另外一個地方，就好尷尬啦。咁所以盡量咧一齊入嚟一齊坐，就唔好霸位啦。咁唔係咧，人哋又冇得坐，咁後尾又冇人坐。同埋咧，外國人就好少做霸位呢個動作，你會見到。第三咧就係注意衞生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出入呢個餐廳嘅時候都會可以洗手啦。佢又會幫你噴支可以洗手啦。另外咧就係斟水嘅時候咧，有啲人我叫佢帶暖壺去斟水噶嘛，記住就唔好直接懟個水樽去裝嘅，攞個杯斟完之後用個杯再倒翻落個壺度嘅，咁樣大家就會衞生啲。因為有啲人咧真係我見佢成個水樽懟落個開水嗰個水龍頭度，咁啊個飲你啲口水味，咁就唔係咁衞生。跟住咧就係咧顧及下咧其他人嘅感受嘅，尤其是係咩咧？去完游水之後，記住抹乾個身，你先好入去餐廳食嘢或者翻房嘅。甚至乎有啲房間會有啲神褸噶嘛，你帶埋去穿翻件神褸先至入去裡面就會好少少。又唔係咧一路行咁成條水路咁入邊仲有啲地氈咁就全部濕晒咧，就唔係咁好啦。啲人就咁濕着地咧就入去餐廳喎，坐完之後咁張凳點啊？邊個坐啊？你濕晒嘅喎。如果俾你係另外一個人，你都唔想見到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唔好做啦。跟住咧就係咧喺走廊嘅時候咧，切勿喧嘩，即係尤其是喺房間出邊，有時好興奮嘅，哇睇完 show 啊，玩完啊，飲完酒啊，咁翻到房間繼續同啲朋友嘻嘻哈哈咧，小心啲，因為咧你未瞓啫，有啲人瞓咗噶嘛。如果你瞓咗，你想唔想俾人嘈醒咧？唔想啊嘛，係咪？咁你都唔好嘈人哋啦。有咩喺走廊出邊 lift 口或者下邊講晒啦。大家 say 個 goodbye 先至搭翻 lift 翻房，咁啊最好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咧就會嘈住人哋啦。做啦，手機啦，我知好多朋友都會買 WiFi 套餐噶嘛。咁可能有陣時聽嗰啲留言啊，睇嗰啲 YouTube 啦，記得帶翻個 headphone 聽啦。咁相信你都有經驗咧，地鐵咧有啲人咧開到好大聲噶嘛。唔知我以為地鐵嗰個自己廣播，原來佢喺度睇緊手機喎。咁佢又我睇唔到喎，但係聽到啲聲喎，啲聲又唔係我中意聽嘅喎，咁咪幾討厭嘅一樣嘢嚇，所以記得唔好做嗰個人啦。跟住咧就係食自助餐啦，佢唔理筆咗好多嘢嘅，唔理食唔得晒嘅，甚至乎我又幫阿媽攞啊，幫阿爸攞完攞翻去阿爸阿媽又唔食嘅。咁咪浪費晒啲嘢啦！你可以夾咗少少翻去俾佢試咗，好食啦先再夾。因為咧船上面嘅自助餐咧係不斷 refill 㗎，你唔使擔心冇得食嘅，唔係咧就會好核突㗎啦。我都知嘅，大家好中意食龍蝦㗎係咪？咁有啲餐廳咧住餐廳咧龍蝦可以任叫嘅，咁但係記住啦，食得晒先好叫，或者兩隻咁叫，你唔好一次過叫10隻，但係食得6隻就嘥咗4隻，咁有啲浪費嘅，唔係咁好嘅。雖然係
我知你俾咗錢嘅，但係唔好浪費食物。OK，另外咧就係俾小費啦。我之前嗰集都有講過㗎，因為職員咧都係離鄉別井嚟到去招呼你啦，可能半年至9個月喺個船上邊招呼你，日日要去對住你笑啦，又要記住你個名，要同你打招呼，俾少少小費咧，我覺得係值得嘅。同埋咧唔好咩都投訴啦，明嘅有陣時會有啲情況差，你可以反映，但係就唔好激烈咁樣投訴。係我見過啲人哇〜Counter 哥好似去仇人咁，係咁鬧，係咁鬧，咁冇乜謂，因為我哋去遊輪都係好放鬆 relax 嘅時間啊嘛，唔好製造咁多麻煩。吸煙嘅朋友啦，之前都講過啦，記住喺翻吸煙區吸煙，同埋整熄個煙頭，因為咧火嚟講咧喺遊輪上面咧係好危險嘅一樣嘢嚟嘅，遊輪公司都好注重嘅，所以咧記得整熄翻個煙頭。同埋咧喺特定嘅地方吸煙，就千祈唔好喺房間吸煙，或者將個煙頭抌落海。之前有講過，如果抌落海咧，如果吹翻入嚟咁點算啊？如果間房又冇人就吹入去，整着咗咧，咁就好大件事㗎啦。咁所以記得咯，飲酒啦，知道好多朋友都中意飲翻2杯嘅，甚至乎買咗個任飲 package，梗係同佢死過㗎啦，係咪？小心啦，飲得多咧對身體都唔好嘅。咁同埋咧飲醉咗咧都經常性會發生意外嘅。第一隻船都有少少喐下㗎嘛，咁可能喺甲板又會有啲水咧，咁可能會跣親啦，咁啊會冚親自己啦，咁整親就唔好啦。另外就係佢飲醉咗咧，試過有發生意外㗎，喺甲板度啲欄杆度咧，佢唔知點解醉咗又爬上去，跟住真係跌咗落海嘅，咁係非常非常之危險嘅。所以如果你飲酒嘅，量力而為嚇，冇飲得晒嘅酒嘅，放心。咁同埋咧，叫你朋友照顧住你啦，唔好一間房兩個一齊飲醉咧，都唔知邊個抬你翻房啦。咁你可能要喺大堂嗰度瞓一晚，咁啊唔係咁舒服啦，係咪？跟住咧就係準時啦，哇！準時呢樣嘢真係好緊要啊！準時上船，準時落船。如果你去外國嗰啲遊輪咧，落船去玩，記得準時翻嚟，因為佢係會走㗎，佢係可以唔等你㗎。記得上船時間，你唔好諗住，佢話7點開船，我就7點鐘翻到嚟。佢唔係汽車一踩油就走得㗎，要整好多嘢先可以開船㗎嘛。所以你預早1個鐘頭去到，最遲1個鐘，譬如話7點開船。你起碼6點鐘你要翻到去㗎啦，因為又要搞啲手續你先上得去㗎嘛。仲有突然間如果塞車咁點算啊？如果喺外國啊，你上唔切船，佢唔等你咧，你要自己追㗎啦。咁就要下個站再見㗎啦。咁係一件好麻煩嘅事嚟㗎。其實如果你唔準時都好樣衰嘅，因為全船咧啲人咧其實喺甲板度睇嘅，睇下咦做乜仲唔開船？夠鐘㗎喎。咁船公司會宣佈㗎，係因為有乘客未翻嚟嘅，大家就喺度望住啦。邊鬼個未翻到嚟咧？跟住見到遠處咧就有啲人喺度跑，好似咧跑緊啲嗰個馬拉松咧衝線咁樣，跑翻嚟，自己又辛苦，跟住全船所有人咧都知你係最遲嗰個咧，會有啲奇異目光望住你㗎啦。另外仲有咧落船咧，而家冇啦公海遊，但係外國咧都我哋會落船㗎嘛，會參加啲旅行團㗎嘛，參加旅行團就係啦，唔好遲到啊！如果遲到就成個團等你一個㗎啦，因為我哋啲樣異形啊。唔同外國啊，外國嗰啲你都唔知係北歐啊定西歐啊定英國定美國，你分唔到，但係佢哋分我哋就好容易，華人咯，會哪怕你係日本定韓國定中國啊，佢都係會當你係華人，咁樣就唔係咁好啦。因為通常我都見到係好多人成日遲到啊，令到要成團人等佢啦。大家預充足啲時間，準時啲啊，尤其是 P 人啊，明我講乜就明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咧。呢個好緊要啦，演習啦。其實每一隻船咧上船之後咧都有特定時間做一個逃生嘅演習嘅，千祈唔好睇少呢個演習。呢個演習係每一個人都要去，每一個人都要聽嘅。我哋都覺得係非常之重要。如果真係 touch wood 有事發生上嚟，你都唔知走去邊，咁啊真係大件事啦。因為嗰區咧所有人咧係會等你嘅，船員都等你。你諗下，如果發生意外嘅，船員仲要等你，唔知你去咗邊，佢又要揾你嘅話咧，周圍走咧。咁大家都浪費咗啲時間咧，真係發生意外嘅時候，我諗你都唔係咁安樂嘅。咁同埋又要着救生衣啦，係咪？咁佢教你點樣着救生衣啦，同埋點樣逃生啦，你去邊個位集合啦，都會講到嘅。試過真係嘅，有啲壞人嚟嘅，講明都唔係壞人嚟嘅，以為呢啲唔需要聽，就喺翻房匿埋喺度瞓覺，或者唔知走咗去邊，全個廳嗰啲人就係等佢一個。人哋又好好㗎，真係有紀律㗎，唔到齊唔開始，最後咧揾到佢翻嚟咧，係成班人一齊啤住佢，啲外國人就一定係望住，哇！啲華人咁樣嘅，嗰陣時候我都有啲尷尬，滴晒汗，唉，點解啲人咁樣嘅？千祈唔好做最尾嗰個。既然佢安排咗個時間，你去嗰度咧就去嗰度集合，你當一個節目咯。
上船每一個人都要做噶嘛，亦都聽下人哋點樣講咯，研究下個救生衣點樣着咯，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記得出席咯喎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好多船公司都簡化咗呢個行程嘅，可能俾段片你睇啦，喺房度睇個電視去做啦。記住都要睇，有啲 Apps 咧都會有埋教埋你點樣嘅，記得睇。尤其是喺邊一度集合，記住。譬如 Formula 真係着靚啲，因為外國人咧係着好靚嘅，會着 Tuxedo 啦、腰封啦，啲女士又會低胸啦、開叉啦，所有嗰啲鑽飾嘅帶晒出嚟嘅。既然你屋企都有套咁靚嘅西裝啊、皮鞋啊、靚錶啊，啲太太們買咗咁多鑽石啊、耳環啊、戒指嗰啲，呢個時候可以帶晒出嚟嘅喎。房有夾萬嘅，所以你唔需要擔心，亦都可以影下靚相啦，可以莊重一下。真係如果唔係好想咁樣嘅咧，咁就唔好去收費餐廳啦嚇，亦都唔好去住餐廳啦。嗰晚就乖乖地去自助餐啦，或者嗌 room service 翻房食啦。如果唔係個個着到咁靚，你着條短褲咁撻出嚟咧，即係比較奇怪啲，要當你係船員看待啊。咁同埋咧好得意嘅 Formula 嗰晚咧，大家着得好靚之外咧，嗰角落頭咧啲地方咧會架起咗咧，可以幫你影相嘅。咁如果你唔影唔緊要嘅，佢都係邀請你啫。唔影你話聽唔影啦。影嘅話咧，佢都唔會逼你買。影咗之後你可以去有個地方買相嘅，你可以睇翻啲相。如果啱嘅先買 OK 嘅。如果你一班人嘅咧，我覺得影係好嘅，因為咧你可以夾埋一齊咧睇啲相咧，咁咪會有個 package 咧，咁你會更加抵嘅。今日咧就係咁多啦，呢個係少少 tips 啦。咁如果日後仲有啲咩我諗起想講嘅，我再同你喺呢度講啦。咁如果中意嗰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訂閱同讚好咯喎。咁今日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